當時買翻嚟嗰時就係143萬人民幣，加埋雜費差唔多150萬啦。因為個方向靚啦，景觀又靚啦，你嘅樓層又好啦，所以當時貴啲就都覺得值得去買嘅。想放翻啲咩價錢咧？60萬左右啦。你都蝕咗好多噶啦，如果60萬咧，就相當於你蝕咗90萬，即係唔係話投降輸一半啦，投降輸一大半啦，真係。Hello， 大家好，我係港在灣區 Hugo， 今日受粉絲嘅邀請嚟到咗中山西區呢一度拍翻一套中山彩虹片區嘅一個公寓產品俾大家嘅。咁同大家講翻啦，其實 Hugo 呢一邊咧亦都好少分享一啲公寓產品俾到大家嘅，因為公寓咧攞嚟收租還可以，但係如果你論佢個市場價值以及流通性咧，係會比住宅差嘅。但係今日冇辦法啦，受粉絲嘅所託，急需要出售呢一套單位，再加上咧粉絲呢一邊咧又願意大減價，有一定嘅性價比以及個整體項目地理位置咧係相對唔錯噶，咁所以咧今日就嚟到現場拍攝分享俾到大家啦。今日 Hugo 要帶大家睇嘅單位咧就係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嘅一個津匯公館啊。咁呢一個項目咧喺當年咧80%都係香港街坊買入手嘅一個屋苑啊。咁喺今時今日，你覺得佢仲值翻幾多錢咧？我哋而家入到小區裏頭啦，整個小區係19年年底交付使用嘅。咁而家睇落去咧，整個小區嘅園林綠化啦，同埋設施維護保養咧，還做得可以嘅。咁整個小區咧係分為4棟，一共咧係3328戶嘅，而佢嘅物業管理費咧係4蚊雞人仔1平方吓。咁想當年喺住宅限購嘅情況底下咧，呢一個項目依靠住類似於住宅嘅一個性質嘅公寓產品咧，係賣得非常之好嘅。因為點解咧？佢係有翻自己嘅私家花園啦，樓底咧係5.6米嘅一個樓底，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嘅一個格局，同埋咧佢係可以使用燃氣嘅一個優勢，係一度樓價咧係去到2萬幾蚊一個平方嘅，而且呢一個區域嘅配套咧係應有盡有噶。咁喺項目嘅隔籬咧就會有翻我哋一個三甲醫院、中山子中西醫院啦，同埋有呢一個學校以及彩虹濕地公園同埋大腎新都會嘅，所以居住喺度咧，你嘅衣食住行全部通通喺周邊就可以解決得到噶啦。以及咧呢一個項目嘅地理位置咧係非常之好租嘅，類似呢一類型嘅單位咧可以租到2000幾蚊噶啦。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去單位嗰度睇睇先。你而家上到單位呢一度啦，同大家講下佢呢一邊每一層咧係嶺梯12伙嘅。咁如果喺公寓嘅產品入邊嚟講咧，已經係相對 OK 噶啦，因為好多公寓嘅產品咧，佢每一層咧可能有20幾戶，甚至係30幾戶都有可能嘅。咁而家入到單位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啦。咁其實呢個客廳咧個寬敞度咧，同大家量下先。其實一個闊度咧都去到3.15米嘅，喺公寓嘅產品入邊嚟講，喺呢一個開間咧已經係非常之舒服噶啦。同埋同大家講下，佢呢個戶型咧係60個平方，樓底咧係5.6米嘅樓底，所以佢係做咗複式兩層嘅。咁而家佢嘅每一層咧應該係2.5米半到嘅高度，係啦，冇錯，高度係2.5米半嘅一個高度啦。咁然之後望翻出去咧，係非常之開揚嘅一個景觀啦，係望住我哋呢一個中山嘅彩虹濕地公園噶吓。咁但係咧，佢交樓嘅時候，因為驗收問題咧，就多咗個護欄喺度。你日後其實如果收咗樓之後，你唔中意啦，可以將呢個護欄拆毀咗佢都冇問題嘅。咁然之後咧，再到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咁呢一邊咧，你可以放翻個4人攤台喺度都冇問題嘅。咁隔籬咧就有翻一間長者房啦，因為始終係一個複式嘅單位。其實1樓會有翻間房間會好啲嘅。咁呢間房咧，你都可以放翻個衣櫃啊，同埋1.5米嘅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噶啦。行翻出去咧，仲有翻個露台添。露台呢一邊咧，望翻出去都係我哋一個濕地公園嘅一個景觀啦。同埋呢個露台咧，咁實質係而家可能係70公分到嘅一個露台。咁後邊咧，你可以再推出去半米嘅。露台可以做大翻少少。咁然之後咧，大家留意睇到啦，喺我頭頂呢度咧，會有翻個燃氣管道嘅，所以呢一個咧係可以用燃氣嘅一個公寓產品吓。如果你有了解過一啲公寓咧，就知道有好多公寓係唔可以用燃氣嘅。咁然之後1樓呢一邊咧，亦都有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同埋一個淋浴間喺度嘅，而且佢個闊度寬敞度咧做得非常之可以吓。咁好啦，而家1樓睇完咧，我哋就上去2樓望一望。咁樓梯咧都算好行嘅，呢個樓梯。咁上到2樓咧，佢係做咗2個房間，一個廁所加一個偏廳位噶吓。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2樓嘅一個偏廳位啦。其實如果喺你有需要嘅情況下咧，其實呢一度可以做到一間房，但係咧而留翻個偏廳位咧，你呢度可以做翻個電視機啊，放翻個沙發啊咁樣。然之後呢一邊咧會有個偷翻嚟嘅積，咁係俾你做翻呢一個雜物空間嘅，即係擺放雜物嘅一個空間。
咁然之後二樓都有個洗手間。其實公寓嚟講做到複式兩個洗手間三房真係好少噶啦，而且個洗手間唔係話夾硬做嗰啲嘅，佢空間真係 OK 嘅。嗱，佢空間其實入嚟係真係 OK 嘅，施展得到嘅。嗱，呢一個亦都係佢一個優點。咁而家咧望翻出去呢一度咧就有兩間房啦，呢間第一間房。呢間房咧同頭先一樓嗰間長者房都差唔多噶啦，咁然之後咧同樣係有翻個露台啦，望翻出去都係呢一個公園個景觀啦。咁然之後呢一邊咧仲有一間大嘅一個房間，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主人房啦，因為可以放到一張2米嘅大床啦，加埋衣櫃嗰啲都仲有好闊落嘅一個空間嘅。咁望翻出去咧，同樣係我哋非常之舒服嘅一個濕地公園個景觀，非常之開揚嘅，係冇遮擋噶吓。咁好啦，而家單位咧就同大家一齊體驗啦。而家俾翻下電話睇下業主想賣幾多錢先。係，喂 ，Hello，Mandy 姐，係，你好啊，我呢邊咧已經係睇完晒你成個單位啦。咁當然我睇到個景觀都好靚啦。咁想問翻 Mandy 姐，你當時係幾時買翻嚟噶？我當時係2019年買嘅。哦，19年，咁當時都係樓價高峰期噶咯。咁你當時買翻嗰陣時要幾多錢啊？買翻嚟嗰陣時？當時買翻嚟嗰時就係143萬人民幣，加埋雜費差唔多150萬啦。哦，咁你持有成本都150萬。你呢個房產面積係60個平方啊？嗬？係啊，60個平方150萬，哇！咁Mandy姐你買嗰陣時都要去到2萬幾蚊一平方喎。係啊。咁你呢個單位當時我睇到咧係15樓啦，景觀都好靚。當時應該係都屬於樓王單位嚟嘅，係咪啊？即係整個屋苑嘅樓王單位，因為望出去個視野景觀係靚嘅，係啦，即係都係屬於樓王單位。因為個方向靚啦，景觀又靚啦，你嘅樓層又好啦，所以當時貴啲就都覺得值得去買嘅，所以就買咗啦。但係你當時應該都好多朋友一齊買嘅，因為我記得呢個屋苑當其時都好多香港街坊係買咗呢一個屋苑嘅，係咪啊？係咯，所以應該都係啦，都係跟翻香港呢邊地產有間地產銷呢個樓盤買嘅。哦，你當時係香港嗰邊，即係見到人哋做地產廣告，然之後跟人哋上嚟買嘅。咁你當時係一次過俾晒140幾萬？係啊。哦，一次過俾嘅。咁而家層樓咧就冇差銀行嘅錢噶啦。咁個房產證咧係喺你個名下定係喺邊個名下？房產證係我個女嘅名下。哦，你寫咗女嘅名嘅，嗰個唔緊要嘅，其實係啦，最終抉擇嗰個係你自己就 OK 噶啦。咁其實我想問翻咧，Mandy姐，其實你而家咧自己有冇了解過呢一邊現時嘅一個行情價錢咧？其實價錢全中國包括中山、香港都跌噶啦，我知道就係即係你都理解，其實最近確實個行情都跌咗好多，咁其實所以你而家放翻出去咧，你真係要有少少心理準備，就可能會蝕錢咯，係啦，會蝕錢嘅，係啦，知道嘅，係啦，即係明白。咁其實咧，而家現時咧，你自己其實買咗之後有冇翻過嚟呢一邊睇過啊，或者住過啊？咁其實你而家呢個地理位置都幾好啊，即係醫院啊、公園啊、商場啊，其實樣嘢都有嘅。喺中山西區嚟講，呢個片區真係算可以噶啦。你有冇翻過嚟啊？買咗之後我要翻過嚟睇下屋啊，開下窗通風啊，但係未住過嘅，即係全新嘅。即係你最多可能翻嚟中山食下嘢，然之後開下窗，通下風，睇下間屋，咁樣就又翻去香港啦。係啊。OK，咁係咯。咁其實你都幾愛錫間屋。我見到嘅，即係其實即係基本上冇喐過嘅，同埋咧就間屋都仲係好新淨嘅，只要係搞下衛生就可以住噶啦。係咯。係啊。咁其實而家咁樣啦，係你講咩啫？係。其實我話因為精裝修咧，亦都唔需要點樣裝修嘅，正常嚟講買家私就可以入住噶啦，係咪？係啊，買啲家私就可以入住啊。同埋呢一邊而家呢個片區租都好租啊。點解你當時冇諗住話租出去嘅？租出去都租到2000幾蚊噶喎，呢啲單位。就係第一，依家係要等錢使啦。第二，因為香港翻嚟咁收租話有啲麻煩。
哦，明白。唔即係其實麻煩咯。即係其實就係冇人幫你打理，又係差啲嘅。即係冇人幫你打理下，你要你自己煩。到時有個租客又話要整下盞燈啊，整下咩嘢啊，咁你確實又比較麻煩。明白嘅，Mandy姐。咁 OK 啦。咁其實直接少少就係，其實而家個單位你自己想放翻啲咩價錢咧？咁啊，即係60萬左右啦。60萬嘅話，按照翻呢個尺價去計咧，大概就係等於係1萬蚊一個平方。啊，咁其實你都蝕咗好多噶。如果60萬咧，就相當於你蝕咗90萬，即係唔係話投降輸一半啦，投降輸一大半啦，真係。係，但係冇辦法，呢個係經濟性啊，呢個絕對係噶啦。啊，絕對係經濟性問題。咁好啦，咩啫？咁其實咧，而家我暫時咁樣，我暫時先按照呢一個60萬嘅價錢幫你掛住先。咁因為我呢一邊咧，到時候真係有客過嚟睇完，真係真心有興趣嘅。咁其實我哋可以大家再坐低落嚟傾一傾啦，好唔好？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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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ndy姐，咁好多謝你啊，多謝你。咁 OK，咁呢一個單位咧，我暫時係按照呢個情況去幫你掛住牌先。到時候有客戶要咧，我就第一時間通知翻你，好嘛，Mandy姐。OK，唔該你，唔該你。OK，唔該晒，好，拜拜。咁好啦，咁而家咧同業主傾完電話咧，最終呢個單位咧，講真係60萬嘅一個放盤嘅。但係咧，其實 Hugo 咧真係唔好意思再去劈佢嘅價啦，因為你聽到咧，其實一個師奶仔咧，其實同香港睇到咁嘅廣告過到嚟國內呢一邊咁樣買咗個物業，咁就真係蝕咗成90萬噶啦。咁你叫我再劈佢，其實你劈佢幾多咧？50萬、40萬咁，其實人哋真係未必肯買嘅。所以而家現時呢個單位價錢咧，仲按照翻客戶嘅意思係掛牌係60萬，60個平方嘅，但係佢實質使用嘅面積咧係接近1000尺噶啦。咁而且地段咧就係我哋中山嘅一個彩虹片區啊，可以望到咁靚嘅一個公園景觀，而且咧佢係一個鳳凰樓層嚟嘅啊，即係亦都係一個樓王嘅一個單位啦。咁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仔咧，記得 WhatsApp 我或者call 我，帶你過去現場呢一度睇一睇啦。咁然之後咧近期如果你喺灣區有啲樓盤置業需要咧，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即係將你個需求啊、預算啊，全部發晒俾我哋，咁我哋匹配翻啲合適你嘅單位俾翻你噶。同埋咧，而家 Hugo 呢一邊咧，每日嘅晚上8點幾嘅一個時間咧，都會喺 YouTube 上邊開播，通過一個衛星地圖咧，同大家講解翻每個樓盤嘅現狀啦，一啲二手嘅價錢啦，包括一啲樓盤嘅一啲中伏位啦，咁樣同大家一齊分析翻嘅。如果有時間嘅晚上8點幾都可以嚟到我哋一個直播間入邊，大家傾一傾偈嘅。好啦，今期嘅節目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